喺哪啊？今日終於嚟搞下我條頸紋啦，同埋咧呢度有少少好似下垂，打針去嘟嘟的上去。你覺得我應該怎麼打會比較好一些？因為這個臉偏圓一點，這裡還要再小一點，咬肌要打進去一點，下巴顯得有點尖，這兩個銜接要打一點。先把指紋刀打起來，後面可以做點修剪，盡量也不必這樣打臉。那不然你把我打暈吧？別人全麻，你是用全部麻醉。女人變靚究竟有幾狠？呢度就係我今日要打嘅針，6支啊！見過怕痛嘅小女孩嗎？我的天哪，眼淚都出來了。喺哪啊？這才打了一支。我是個堅強的笨女人。打完針啦，今日打咗膠原針同埋頸紋，跟住咧佢順便幫我雕咗兩下嗰個臥蠶，而家係好腫同埋好紅。跟住退咗腫之後咧，佢就會慢慢生翻啲脹卜卜嘅膠原出嚟。其實膠原針咧，其實係一種保養，可以增加皮膚嘅彈性啦，刺激膠原再生，仲可以改善毛孔，可以完全俾自身吸收，而且唔會慢發。作為定期保養嘅標標咧，我覺得係幾值得做嘅。用膠原針打咧，佢會相對出嚟係好自然柔和，而且唔會有硬嘅感覺，仲可以好有效淡化塊面嘅細紋添。老實講，打面咧，我覺得係痛嘅，特別係虎紋呢個位置，但係打頸紋咧係唔痛嘅。不過打針嘅痛咧，其實就係打落去嗰下，同埋打嗰5分鐘至10分鐘痛咯，之後基本上就冇感覺噶啦。你哋睇下，我今日係打完第3日，塊面咧其實仲有少少腫嘅，不過化妝都遮到，條頸咧就仲有好多一點點。下一次咧，我就諗住打精靈儀，因為上次陪埋我個 friend 去咧，見佢打得勁靚啊，我都好想試啊！如果你哋有咩想睇或者有咩針劑想知嘅話，歡迎留言話俾我聽，拜拜。